Hello，歡迎翻到嚟我嘅 channel Adonides。咁今日就係我嘅第5日，然後咧今日就要去講咗好耐嘅淡水。應該我記得好似係頭第2、3日話要去淡水，去到而家先去到咯。跟住咁我咧就而家行緊去捷運度搭車去淡水。我哋就行きましょう。Hello，咁我啱啱就到咗淡水捷運站，咁就行緊過去淡水嘅金色碼頭啦。然之後我想講佢落雨咯，你大家望下我擔個遮，竟然落雨咯！仲要雖然而家算細雨啦，但係頭先啱啱嚟嘅時候係算大個咯。好彩佢後尾細咗，我就即刻行啦。然之後係冇咁靚咯。如果係晴天嘅話，而家就陰陰地咯，俾大家睇下。咁我而家就行緊去，我諗緊食嘢先啦，定係睇一陣海先。我都好想睇下海，但係又好肚餓，想食嘢啦。算啦，我哋都係睇咗海先啦。嘢食應該唔急住，雖然海都唔急住，但係點解就係想睇海？冇錯，或者要咁麻煩嘅。本身仲話想喺側邊咧，嗰度側邊咧有啲凳可以坐喺度食嘢啦，然後都食唔到了，傷心。可能陣間揾間餐廳，唔喺街邊食。我本身諗住可能咁求其食碗蚵仔麵線之類嘅嘢就算，可能揾間 cafe 坐下咯。然後我而家要睇海，睇下個海。Hello，咁我咧啱啱就坐低咗喺一個美食廣場入邊，因為啱啱真係太大風又太大雨，我把遮都反咗啦，所以我決定等細雨啲我先再出去行下咁樣啦。咁我啱啱因為我未食午餐咁樣啦，咁我就嗌咗嘢食同埋嘢飲，我就等緊啦。呢個就係類似 food court 咁樣咯。然後咧，因為咧應該係太遲嚟啦，因為而家已經係3點幾啦。咁好多鋪頭都閂咗，剩翻都唔係好多，可能閂咗一半。我諗大概都已經應該一半左右。跟住我就嗌咗個意粉，同埋嗌咗杯珍珠奶茶。佢日都要飲珍珠奶茶。好啦，咁我哋就等嘢食到啦。啱啱拎咗杯珍珠奶茶，等我嚟試下先。佢個茶我覺得有啲淡，但係佢啲珍珠好濃味。個麵都到咗啦，等等可以大家睇下。我嗌咗呢個奶油野菇意大利粉，上面加塊芝士就超正啦，超肥啦，但可惜冇。跟住係菇，冇得特別有啲菇就普普通通，但係都好食。好啦，咁我食嘢先啦，食完嘢我再拍俾大家睇啦。咁我就繼續行緊喺海嘅旁邊咁樣啦，跟住陣間可能行下呢個淡江老街咁樣咯。但係而家我想講，而家都繼續 keep 住落緊雨咯，但係好彩佢係毛雨咯，而家咁就可以行咯。我本身以為冇雨，我見有啲人冇擔遮啦，跟住咧點解我發現原來其實有雨咯，但係佢哋唔擔咁樣咯，但係我唔得咯，我都係覺得。即係我 feel 到 keep 住，我覺得如果佢係間唔中 feel 下有幾滴咁樣都 OK 嘅，但係佢 keep 住落緊就算咯，就擔遮。好笑咯！我想講咧，啱啱頭先見到有個失戀博物館都幾得意，我想入去買啦，入去睇啦。咁跟住我去咗隔離買飛咧，佢叫我，跟住咧原來咧佢係買一張叫呢個叫咩？唔知咩嘢展覽，奇怪嘅展覽，跟住就會送嗰張失戀博物館嘅飛。咁所以我就睇咗呢個先，再去睇失戀博物館。跟住咧我入到嚟係好多好奇怪嘅嘢，即係你平時喺香港見唔到嘅嘢，佢都會有咯。
好啦，我哋都係離開個唔係好知做緊啲咩地方。我哋都係去失戀博物館象化吧。因為我發現佢就係勁多人哋寫嘅 memo 紙，即係講失戀嘅嘢，可以俾大家睇下。咁我啱啱就入咗嚟一間叫做御前上茶嘅專賣抹茶嘅鋪頭，然之後就嗌咗杯抹茶嘅新地同埋一杯抹茶嘅latte，咁就過嚟坐休息下，又大雨跟住又濕咁樣，所以我就想坐下休息下先。咁我咧啱啱就搭咗車嚟呢個台北車站嘅地下街啦，然之後咧我就咁啱見到有扭蛋，我就入咗嚟啦。然之後咧我就想抽呢個鮮食扭蛋，就係呢個啦。我想要呢個或者呢個，唔要呢兩隻，呢兩隻。睇先，噔噔中咗。開心。唔抵拆樓，唔抵佢。唔係想要你啊！算啦。因為我身上得翻1000蚊大紙，但係佢咧唔可以搶1000蚊大紙。我哋下次再嚟過，或者我哋可能之後會見到再抽。我唔忿氣，我要抽埋嗰隻嘢先走。抽唔到嗰隻，我唔翻香港嬲啊！Hello，咁我啱啱咧就發現冇乜好行啦，咁所以咧我就直接嚟咗無老窩度食嘢啦，因為而家已經係10點啦，咁好多餐廳都冇啦，咁所以我就直接過嚟無老窩過嚟食咁樣啦，因為夜晚冇咁多人，又話冇 book 位咁樣，所以咧就夜晚食就會比較多啲位咁樣咯。咁我就啱啱已經叫咗上咗菜噶啦，我就等緊水滾，俾大家睇我嗌咗啲乜嘢。我就嗌咗鴛鴦鍋，一個辣一個唔辣，跟住我就嗌咗雞肉啦，跟住係豆皮啦，可以索湯好正。跟住嗌咗呢個西重量球，嗌咗一大盤肉啦。跟住個店員就問我食唔食得晒，應該食得晒㗎我諗。跟住就蝦滑啦，嗰邊咧就有個菜嘅，側邊有個菜咁樣咯。然之後佢就好好咁樣俾咗個圍裙，跟住我想講咧，如果有圍裙嘅話咧，我夾唔到支咪咯，因為佢棘住咗我個衣呢個位，最多咁樣夾住。咁樣好似係 OK 啦，係啊，唔得咯，所以算我哋咁樣拎住啦。好啦，咁我而家就等緊水滾，水滾就可以落嘢食落肉嘅。等我嚟試下佢呢個牛小排睇下有冇食先。哇！佢個湯底好正，跟住嗰個牛係超腍超軟嘅咯，佢唔係嗰啲即係你咬兩下佢就會化開，佢唔係嗰啲好韌啊或者好硬嗰啲牛肉咯，咬兩啖佢就吞咗落肚咁樣，好 smooth 嘅感覺咯，唔錯喎。唔怪之啲人話必食啦無老窩，因為我係第一次食，哈哈。
好啦，咁我食嘢先啦，再見。一陣食完再見啦，我哋，拜拜。喂，咁我啱啱咧就食完無腦鍋啦，大家可以估下我食咗幾多錢？我食咗，唔知睇唔睇到咧？我食咗，睇唔睇到啊？2600蚊，2619啱啱食咗，一個人食咗2619，即係幾錢？600蚊，有啲誇張啲，但係好好食嘅，係的確，呢個就係唔睇價錢嘅後果，因為我完全冇睇價錢，碟肉原來成1000台幣噶咯。不過唔緊要啦，難得嚟食啊嘛，一次冇所謂。好啦，咁我而家咧就翻酒店休息啦。聽日都係要早起身，雖然我今日遲，不過我會盡量早起身嘅啦。聽日咁所以咧，今日 Day 5嘅行程就到呢度啦。咁就聽日我哋 Day 6再見啦。咁就記得訂閱我啦，俾 like 啦，同埋 follow IG 咯，喺度 pick 上面都有。好啦，咁我哋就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